耶！我又嚟咗灣仔會展啊！今次咧點解會嚟會展咧？因為有寵物展啊！我其中一個檔主朋友咧，佢就係賣寵物嘢嘅。咁呢度係好多貓貓狗狗啦，唔買寵物嘢食都可以嚟玩下啦！好多貓貓狗狗，好多豬仔。小朋友，你叫咩名？點解你頭先流晒口水喎？你啲口水咧？喂，你真定假㗎？你定咗喺度喎？你個主人，我哋有3個觀眾喺度諗緊你真定假。小朋友諗住準備嘟機嘅咧，因為喺個籃嗰度，嗰條 cheer 就喺呢度。點解你咁得意嘅？嚇？點解你咁搞笑嘅？你除咗霸咗呢個位之外，你中意望鏡㗎？睇下你。影翻傾偈得唔得啊？望翻我得唔得？望翻我啦，望翻我。你係咪眼瞓？你係咪眼瞓咧？其實。